我未睇過粵劇，你都係嘛？未啊未啊。係我哋全部第一次睇粵劇。然後導演話呢個係實驗嚟㗎，咁呢個係好成功嘅實驗。哇！腦洞大開，刺激到我哋啲靈感啊！因為我哋拍緊甲組深水埗嘅足球。原來即係足球呢樣嘢可以有呢一種 present 嘅方法咯。咁啊90幾年嘅人踢波又純粹好多咯。哇，好震撼啊！即刻想參考，有幾個 graphic 係可以出嘅。有一個龍門框啊，唔知你有冇睇到一個？佢寫住龍爭虎鬥咧，佢攞嚟砌一個龍門框出嚟。我哋可能會抄少少，咁樣參考 ，sorry， 參考。我估唔到粵劇原來可以用呢個形式去做出嚟，即係加現代嘅古仔，再加唱歌，再加可能有啲舞步啊、燈光。我同我啲朋友講咧，即係我啲朋友應該都係20零30歲，我覺得你一定要嚟睇啊，因為佢係唔同年代熱愛創作嘅人嘅 mixture。我喺呢個作品會睇到以前啲人點創作，而家啲人點創作，同埋睇到之後啲人點創作。好有創意嘅，呢個就係香港最有價值嘅地方，就係所有嘅創意都可以撈埋一齊嚟做。我覺得入到嚟你會有一個觀感刺激咯，which is 係唔係度度有嘅。